焦点视频梁善行完机解码嘅时间，荧光幕见到梁善行师傅。你好，大家好。师傅啊，嗱，咁啊，一连几集嘅录影咧，咁啊，将会咧，我想请教下你咧，就系关于一啲紫微斗数嘅知识喎。嗱，我好记得咧，之前嗰几集咧，咁啊，师傅咧就用咗呢一个紫微斗数嘅命宫啦，坐住一啲乜嘢嘅主星咧，咁啊，再配合呢一个面相咧，咁啊，俾咗好多好多一啲咧嗰个人嘅特征啊、性格啊吓，讲咗俾我哋听。咁啊，今次咧，我想换个角度，咁就系用宫位去讲。咁因为我哋知啦吓，紫微斗数入边咧有12个宫位，咁啊，唔同嘅宫位咧。啊，咁啊有唔同嘅代表嘅意象啦，吓、啊、有强系咪强攻啊，有弱攻啊，咁啊代表自己，代表他人。咁所以咧，今集开始咧，我就想同阿师傅咧探讨呢一个嘅话题嘅。咁啊，会唔会第一个我哋先由命宫开始讲起咧，师傅？好啊，因为紫微斗数咧要点样推动呢，要顾及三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呢，就是黄道十二宫。黄道十二宫呢，就是有命宫啦、兄弟宫啦、夫妻宫啦、子女宫啦、财帛宫啦、宅厄宫啦、迁移宫啦、交友宫啦、同埋事业宫啦、田宅宫啦、同埋福德宫啦、父母宫、命宫，今日十二个宫。因为十二宫就是环绕我哋身边所有嘅事情，包括妻财子禄、功名和福。咁十二个宫里面装载住有啲主要嘅星象，有甲级主星、乙级主星、丙级主星。咁星组成一个星嘅格局，衍生到嗰啲作用。这个可以算是软件，而十二个宫就是硬件，由硬件装载啲软件而产生到作用。仲有一样嘢就是四化飞星，四化飞星就是一个火车头原动力，由以八字个名称嚟讲是一种用神作用。八字四柱推命，八字需要就是喜用神同埋喜忌呢一样嘢。定格局足用神明喜忌就是八字嘅三部曲。而紫微斗数嘅三部曲就是十二个宫，即是黄道十二宫里面啲星象同埋发出嘅四化星。四化星就是飞出宫与宫之间互相联系，交叉成一种网络，环环相扣，咁样就组成咗一个命理。紫微斗数咧有大运嘅，紫微斗数佢嘅大运又叫做大限，名称虽然唔同，道理就一样。八字有大运同埋流年，同埋有限位嘅。八字有四条限，即是年柱、月柱、日柱、时柱，每一条限就主管16年直至到百年归老。所以八字都有三样嘢，就是四个限位、大运同埋流年。紫微斗数呢亦一样，紫微斗数有每一个宫佢都存在有个大限喺度。紫微斗数个起点咧，由命宫嗰度开始，作为第一个大限。大限上有逆行同埋顺行之分，有啲顺时针，有啲逆时针，视乎你出生嘅年系阳年、阴年咁嚟定夺嘅。咁样每一个限就系十年，十年里边仲有分小限。一个大限有十个小限，同埋有十个流年嚟衍生到作用嘅。而家讲返十二个宫究竟表达啲乜嘢。命宫就係主体，因为有咗命宫先至有其他嗰啲其他嘅分支。
即係夫妻工、子女工、田宅工、事業工呢啲等等。如果冇命工，就唔會有其他工。咁樣原來命工點解重要呢？係我哋嘅靈魂居所嚟嘅。我哋人除咗有肉身之外，仲有個靈魂。靈魂係唔會滅。人死咗，個肉身死咗，個靈魂就會飄飄蕩蕩，又去投胎做下一世人，咁樣生生不息嘅。故此個靈魂就喺居喺嗰個命宮嗰度。如果命宮係破裂，人就會死。睇下個大運行到邊度，冇辦法再行，即係大運個命宮由原局個命宮開始行。大運嘅命宮行咗嗰度，其餘嗰啲十一個宮都跟住行嘅。每一個宮有當地嘅主星，咁樣用大運嘅遭遇同原局嘅關係，帶出咗禍福。咁人生嘅浮沉都係由嗰度區別。每一個宮有啲主星存在，星是不会转动的，但是大运十二个宫会转动。倘若行到那里与当地的星隔不离，你就没办法行得过。故此生死决定就是由那里来了。再讲回十二个宫是什么，由命宫做主宰，配搭其余那十一个宫。宫与宫之间是有关系的。咁例如乜嘢呢？例如命宮同官禄宮嘅關係。官禄宮係你嘅才智、你嘅工作能力，或者細個嗰陣讀書你讀得好唔好，大個嗰陣嘅事業做得好唔好，同埋你個人嘅行為。有啲行為係囂張，有啲人呢就踏實，都係從你個官禄宮嗰度反映。從官禄宮裏面的星象反映到你為人的操守。那由命宮主宰的命宮有沒有飛星去官禄宮呢？如果命宮飛出忌神又去官禄宮，你的行為就歪張了。有些人自小都缺少教育，無男不女，有些人呢小時就很受到教育，咁樣就行為端正。人係好多種嘅，就係由命宮同官禄宮有乜嘢關係。如果由命宮發出嘅飛星、飛化科星入官禄宮，佢就有教養嘅人嚟嘅。咁有啲人呢發出嘅忌神入個官禄宮嗰度呢，佢就缺少教養，行為不端，所以大個就會做啲作奸犯科之事。尤其是官禄宮裏面有貪婪嘅星，貪婪星就為咗個人嘅慾望挺而走險，作奸犯科，最後成之於法，都係咁樣造成嘅。所以每一個宮有佢嘅象意喺度嘅。咁有啲人問，我適唔適合做生意呢？咁哦，做生意就要涉及財帛宮㗎喇。睇下你有冇機會做生意，同埋做得好唔好。有啲人適合，有啲人唔適合。所以如果你命宮又化禄星、化权星、化科星直飛入去財帛宮，咁你就好喜歡做生意。又要視乎你財帛宮裏面的主星是不是財星，如果它不是財星，你都沒有做生意那種緣分的。還要財帛宮裏面的星象是不是有空星呢？如果有空星，你啟動了啲空星，你為財而煩惱，財星又變成空星，变成因财失意，
又變成會帶來凶險，亦都會有呢啲情況嘅。所以十二個宮，宮與宮之間係連結，帶出咗關係。要從宮與宮之間裏面啲星象體察是吉是凶，先至斷到事嘅。咁有啲人問：咁我只係想知道婚姻狀況，會唔會揾到良朋益友，又會唔會揾到好嘅對象？咁就要同夫妻宮比較嘅關係啦。命宮同夫妻宮，由於命宮係夫妻宮嘅福德宮，由夫妻宮望過去命宮，命宮就係夫妻宮嘅福德宮。你嘅配偶得唔得到好嘅照顧，彼此間嘅關係係咪良好，係咪互為貴人，或者大家係仇殺，夫妻會有仇殺嘅。所謂無冤不成夫婦，睇你嘅彩數啦，睇下大家嘅關係先。如果由命宮飛化禄化权化科入夫妻宫，或者夫妻宫飞升入命宫，是化权化科化禄，咁彼此互为贵人，互相关怀、关怀，互相照顾，互相扶持，好比神仙美眷一样。如果相反，由命宫化忌飞入去夫妻宫，或者化忌飞入去官禄宫而攻击夫妻宫，或者由夫妻宫化忌入命宫，或者夫妻宫化忌入迁移宫攻击命宫，而携带咗凶星状况，咁彼此系仇杀，彼此系冤仇，咁今世就系偿还。再加上命宫里面啲主星同夫妻宫里面啲主星系咪配搭恰当？有阵时配搭唔到噶，有阵时结咗婚唔一定系真命天子噶。因为如果命宫嘅主星系基月同梁，基月同梁咧系文采嘅正格正态嘅星，而你夫妻宫系杀破狼，嗰啲系动态嘅主星，彼此嘅理念唔同，彼此嘅德行修为唔同。咁樣產生咗大家分歧，咁大家好難白頭到老嘅。因此十對夫婦有五對就需要離婚，離婚再娶再嫁，又要重新找尋配偶。夫妻宮呢有四正位嘅，嗰四正位就係父、侄、夫、官，即是除了夫妻宫之外，还有父母宫，还有侄厄宫，还有对面的官禄宫，这四个角落就是婚姻的四正位。这个角落坏透了，不用灰心，可能那边就啱你都未定的。只要你命宫飞升又通达去那里，再又启动了那边，例如第一次婚姻幻灭啦，娶第二次婚姻大多数呢娶官禄宫嗰度嘅。如果第二次婚姻都幻灭啦，又可以娶第三次係父母宫嗰度娶嘅。第三次幻灭啦，又可以娶第四次侄厄宫嗰度啲星象，或者嗰度啲星象同你合拍都未定。所以又找到自己幸福所在。只要每一个宫当地的宫的飞星有连结于你命宫，那就有缘分所在了。儿女都是，例如你生了几个儿女，即是主宫就是儿女宫，即是子女宫，那么多个仔女的质素可能有参差，有啲读到书，有啲读唔到书。原因就係子女宫唔係你唯一嘅子女。子女宫有其他嘅分支。因此就係其他嘅分支
佢可能係好嘅質素又孝義，所以你有五六個仔女，可能有啲忤逆你，有啲又孝義你，故此公會有分支嘅原理就係咁啦。十二個公，每個公都有佢嘅所屬象義。父母公當然係你出生，父母對你有冇任備啊、教育啊呢啲因素啦。咁啊，仲有福德公呢，福德公就係主你有冇幸福，睇福德公就知啦。嗱，詳細嘅要深入研究先至得知嘅。田宅公睇你有冇良田物業，有冇容易買到樓啊？好多人關心呢點嘅。其實田宅公都要睇你個住屋風水好唔好嘅。福德公呢，就係你祖墳風水好唔好，田宅公就係你所住嘅間屋好唔好。咁仲有事業公呢，頭先都講咗啦，你出身去工作邊個行業比較適合你，就係從事業宮嚟睇查啦，即係叫做官禄宮。咁仲有個交友宮呢，交友宮呢有冇好嘅貴人啊或者小人呢度可以睇查。其實交友宮好重要，出嚟做嘢交友宮係你嘅上司老闆。如果你自己經營生意嘅，交友宮是你的客户来的，安陣你的人来的。那遷移宮就是你的出門了，去外地移民，會不會有好的遭遇或者遇到空障，有些人出門遇到空險呢？所以遷移宮很重要的。那宅厄宮啦，宅厄宮就是你自己身體狀況，人身體總好容易有毛病，究竟邊個區分邊個器官容易變壞，你要留意，就係從宅厄宮裏面睇。嗯，師傅，咁啊當然啦，其實咧，即係頭先我哋都聽到你講咧，就係命宮咧點樣去配搭其他啲嘅宮位去睇咧，而嗰個嘅狀況咧係有所改變嘅。係嘛？即係例如你睇到嗰個宮位，你唔好見到佢，哇喂，有淨係有個粒星，無論好與唔好啊，我當唔好先啦。咁你就好慘啦咁樣。其實又唔一定嘅，可能例如你命宮，又或者佢嗰個三方四正咧，如果咧都係好嘅話咧，咁可能咧嗰個情況又未必咁壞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啊，因為咧以身推來，由命宮嗰度開始先。我哋仲有後天噶嘛？先天唔好，如果後天好，就會漸漸越嚟越好。嗰、那個後天呢，就係身宮所在。每個人都有個身宮嘅。咁樣就算先天命宮唔好啦，咁我哋仲有大運呢，大運一路行一路行。咁大運呢，行嘅好嘅宮位就可以抵上先天唔好㗎啦。呢、這個有呢個因素嘅。OK。嗱，咁我諗咧，今集咧，因為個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哋就分享住咁多先啦。下一集咧，或者不如我哋同師傅咧研究下，就係呢個新宮好嘛？好啊，好，下一集再請教梁善行師傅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